哋咧我又要抄翻一啲我儲埋嗰啲相，你都有㗎。只不過我砌埋佢一齊啫嘛，因為我哋咁多年你買嘅書，譬如譚伊亞嘅 catalog，即所有啲模型嘅書，你有買，我又有買，或者你買我唔識，或者我買咗呢本係你係冇嘅，所以我就將佢 scan 埋，咁就等出嚟俾大家睇。咁我呢一次嘅呢一個睇都開心，我就係唔使坐喺度講啦。我俾你哋睇，然之後咧，我亦都會講一講我對呢一張相裏邊嘅模型，我嘅感受係點樣。其實，我知道你都會係咁嘅。你睇到一張，譬如一個情景模型，哇！佢點解會咁有心思嘅咧？譬如我睇過一個韓國嘅高手，我買嗰本書你都有嘅。佢上色係即係深咗啲，但係佢砌嗰啲情景咧係多嘢多到不得了嘅，甚至乎磚頭審喺邊度？因為磚頭你買一包磚頭都要錢噶嘛，砌一個情景要好多磚頭噶喎。咁呢啲咧就係你會去欣賞呢啲高手可以係咁樣。嗱，咁如果我哋講啲高手，砌模型係佢嘅職業咧，咁佢當然係要做到最好，你先至可以即係砌俾人啦，人哋俾錢你砌啦，各樣嘅。呢個係一定嘅啦，因為冇可能話即係我俾錢你一個高手同我砌模型，佢砌得好馬虎俾你啊，亂咁噴油，當然係唔會。嗰啲係我哋即係閒人砌模型嘅嗰種嘢嚟嘅啫。有時我喺度諗，如果有一個高手用 aluminium 整一架船出嚟，都唔易做㗎，係啊，因為細緻嘅嘢咧，通常我哋已經好大比例，譬如1:300啊咁大比例嘅船，我哋都睇到都已經好細緻，但係其實係可以仲細緻嘅，咁就睇你隻手黐上去嘅嘢有幾細緻，同埋係用 aluminium 嘅話，嗱咁我哋咧睇下啲相呢一度咁樣去咧，我相信都會喚起你一啲咁多年你嘅模型樂趣嘅生涯裏邊見過嘅，你都會見過嘅呢啲相，見過又好，冇見過又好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砌模型、玩模型嘅人嘅樂趣喺晒呢度裏邊嘅。我最近喺街上面撞到一個白晒頭髮嘅朋友，佢即係捉住我同我傾偈啊！佢話我有睇你講模型㗎。咁咪即刻喺個電話度咧掃俾我睇，佢話我砌咗好多行都冇爛啊，俾我睇。我有睇，我望住佢咧，即係我個心咧，即係好安慰地。佢可能即係佢知道我係中意模型，所以佢會同我講，佢後生讀中學嘅時候砌模型，一路至到而家係點樣。我又好安慰地聽佢講，因為我係好中意模型。咁你知啦。要嗜好相同，你先至知道佢個心態噶嘛。佢都承認而家老啦，即係好難會再去砌。但係佢好回憶佢由零開始砌嘅時候，人生裏邊嘅樂趣。咁喺呢度最後，我想講一講俾，即係呢句説話咧。我其實我不嬲同朋友傾偈嘅時候，我都會講嘅，就係我覺得而家嘅年青人，而家嘅人呢一代嘅人，佢哋冇去砌模型啊，或者冇玩過呢一樣嘢咧，我覺得係一個損失嚟嘅。首先砌模型係一件非常之高檔嘅一種 hobby 娛樂嚟嘅，增加好多知識、歷史嘅見聞啊。咁好啦，佢哋都冇掂過呢個年代，佢哋冇玩。如果佢哋而家只係識得玩手機去打機，現代人所謂現代人去玩嘅嘢，佢哋會覺得我哋砌模型嗰啲係咪 out 咗咧？咁我要講呢句説話啦，我哋從來冇 out 過，因為佢哋唔識得諗一樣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係經過呢度，我哋擁有過，我哋玩過，我哋知道佢喺呢度先至出現，先至出世。佢玩緊嘅嘢，佢都冇經過呢啲，所以佢唔知。但係佢有樣嘢忘記咗。我哋
行到嚟呢一度同佢一齊，佢玩嘅嘢我哋都玩到，佢做嘅嘢我哋都仲做到。咁即係話係咪我哋豐富咗好多，佢唔夠豐富咧？所以有時我都希望呢啲後生嘅人、年青嘅人放大啲隻眼去望望，製造模型出嚟俾你去玩嘅，都係一班叻嘅人嚟嘅嚇。做一樣俾你去砌，你又砌得好靚咧，你係一個叻嘅人嚟嘅。呢種娛樂咧係坐喺度，唔係嘩眾取寵，唔係嘈喧巴閉，唔係亂咁嚟嘅一種娛樂嚟嘅。呢一種係一個高尚嘅娛樂嚟。其實你哋喺呢度呢個年代玩緊嘅嘢，我哋都可以玩之餘，你應該睇睇我哋經過嘅呢一種嘅娛樂咧。當你知道個中嘅嗰種開心啊，你真係揸住佢睇都開心嘅嗰種心態咧，同埋嗰種知識咧，我真係希望佢哋翻轉頭會知道睇一睇，因為而家仲有模型鋪噶嘛，模型唔會因為我哋個年代啊，我哋老啦，模型鋪都執笠，唔係，係你哋唔玩啫嘛，仲有好多人玩緊嘅呢個世界，唔好同我講比例係佢哋多。因為啲人而家可能已經係懶咗好多，唔好砌咯，現成咪算咯。會大把呢啲人係嘛？但係砌你先至知道個中係乜嘢，咁係另外一回事，就睇你個追求有幾高。因為呢個模型啊，都反映到呢一個人佢做事嘅。如果我就咁樣做一件模型出嚟，就算啦，咪就咁樣咯。但我再精緻佢，或者係更加知多啲佢嘅時候，你去追求噶嘛？咁表示你有呢一種求知欲。求知欲咧係對一個人嚟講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你知唔知？如果你唔知，咁你就係唔知噶啦嘛。咁知道嗰個咧就會贏你噶啦。我講緊嘅係 overall，唔係話我知道呢個叫做咩飛機，我知道係咩飛機，唔係。係一個人裏邊個思維嘅本質嚟嘅啫，我覺得模型係可以俾人做到呢樣嘢嘅。